好，各位同學喺度呢，教大家點樣係組裝呢隻嘅4足步行機械。咁大家呢將會攞到一套咁嘅套件啦。OK，咁我哋先呢就解開佢。咁解開嘅期間呢，你會睇到裏邊呢有一啲唔同嘅一啲嘅配件喺度嘅。呢個呢就係個齒輪組啦，有埋個摩打啦。呢度呢就個電池箱。OK， 有紅黑線。咁一陣有需要做少少嘢㗎嚇。咁跟住呢，有啲較為細件嘅配件。咁一陣間再解開俾大家睇，有2塊嘅板啦。咁當中有說明書，大家可以呢唔睇段片都好呢，都睇段說明書呢，都基本可以跟得到點樣去砌到嘅嚇。咁好啦，俾埋支細嘅十字批你喎。咁不過呢支細嘅十字批就難用啲。咁呢，老師會用一把大少少嘅，咁方便易揸啲嚇。如果你屋企有嘅話，都可以用支大啲嘅。好啦，有把鉗仔，方便一陣間有少少嘢咧要壓佢嘅嚇。咁如果你屋企冇鉗仔咧，睇下揾唔揾到把啦嚇。咁屋企多數都會有嘅嚇。好啦，咁我哋首先第一樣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呢個電池箱咧，好，我將佢分開咗佢。就係嗰個膠套咧就甩咗出嚟啦。咁有分紅色係正極，黑色係負極。咁因為一陣要穿落個摩打嗰個電極片度嘅。咁我哋而家啲分叉嘅頭咧，咁會難穿啲。我就撳住佢，跟住咧扭麻花咁樣咧轉佢。扭完之後咧，佢呢個頭咧就唔分叉噶啦。呢邊就都係撳住扭麻花咁樣轉佢，等佢唔再分叉。好啦，咁跟住咧就大家按住我呢個方向啦。咁而家咧呢個方向咧，個摩打喺你嘅右手邊 ，OK。咁咧呢個嘅轉軸喺左手邊。咁呢個係上邊，呢個係下邊。咁我哋咧就先咧就將個正極即係紅色按翻呢度咧穿翻落呢個窿度 ，OK。咁咧就紅色就上邊下，紅上黑下。咁我同樣咧，我都係咁樣扭一扭佢啦。OK， 咁樣扭咗之後咧，咁呢個咧就安裝咗喺呢個位置啦。大家見到啦。咁之後我呢邊亦都係啦，再將佢穿落去。其實電極片咧，你如果睇近啲咧，係會見到有個窿喺度嘅。OK， 我穿咗上去，跟住將佢剩翻少少位啦，對接咗佢。咁呢個就頭先咁樣穿唔到啦，我就唯有咁樣揾手喺度咁樣幫佢穿啦，初步固定咗佢都得㗎啦。OK， 咁當然啦，最好就焊石啦。如果有需要咧，可以之後再幫你哋都得嘅。咁我組裝咗呢一個電極啦，咁我擺埋一邊先咯喎。咁跟住落嚟咧，呢度咧就分別咧有好多個唔同嘅組件。咁你睇翻圖嘅話咧，一條條長形咧，呢啲主要係啲腳嚟嘅。腳有分2種，一種咧就係有2個窿，一種咧係得1個窿，2個窿啦。另外咧一種咧就係2個窿嘅，都係不過咧就唔係好似呢個咁樣擺喺唔近側邊嘅，喺兩邊都有嘅嚇。咁我哋好小心咁樣咧，將呢啲嘅腳嘅片咧慢慢屈，嗱有機會屈斷喎。唔好咁樣屈喎，咁樣屈嘅話咧，有機會會斷嘅。你見到我而家咁樣甩咗之後咧，係逐條慢慢咁樣搣出嚟 ，OK？ 就唔好咁樣搣 ，OK？ 好啦，咁搣完之後咧，其實你可能會見到佢有一啲嘅即係呢啲嘅披口位咁樣啦。咁你可以攞啲呢塊咧砂紙嚟嘅，你可以灑一灑佢都得嚇。咁我呢度咧我就唔多做呢個功夫啦。呢張砂紙就俾你做呢個動作嘅 ，OK？咁我呢度開住4條啦，咁跟住呢4條我亦都嗱，你睇咗我點樣撳咯喎，咁樣攞個手指公咁樣拍咗佢，記住係咁樣拍，唔好咁樣拍，咁樣拍有機會咧會成條爛嘅。咁我而家呢一個咧都較為易啲嘅，拉咗出嚟啦。咁我呢度亦都分開咗佢啦 ，OK。咁我就分翻唔同種類擺埋一齊 ，OK。咁好啦，而家我呢度擺咗一齊啦噃。咁呢度咧就係咧嗰個嘅步行機係個身嚟嘅。OK， 呢塊係下邊塊板，呢塊係上面塊板。OK， 咁我哋亦都小心啲咧，呢度要搣佢出嚟咧，就盡量唔好搣爛啲嘢啦。OK， 好容易爛㗎，
呢張冇用嘅咧就可以唔要嘅，到時抌得嘅。好啦，咁跟手我就將埋呢個身咧我都掹埋出嚟嘞噃，有個頭嘅呢個身。咁大家睇一睇啦，好快咁樣甩咗出嚟之後咧，好啦，呢啲咧就一陣需要組裝嘅部分啦。咁你仲會見到咧有好多呢啲嘅圓圈，呢啲係一個墊片嚟嘅，一單有用嘅。另外有條尾咧，有條骨頭啦。咁條尾就最撚尾先裝嘅。OK， 骨頭就愛嚟裝飾嘅嚇，可用唔用都得嚇。咁呢啲嘅滴咧，圓嘅墊片咧，我哋就係好簡單，攞隻手指公咧一粒逐粒咁樣揞佢出嚟咧。你有手指甲就當然方便啲啦。OK， 咁樣揞咗出嚟咧就逐粒就甩咗出嚟啦。OK。咁你話我冇手指甲嘅，咁你都可以攞支螺絲批咧幫你手咁樣咧揞佢出嚟嘅。OK， 大家見到嗎？攞螺絲批揞佢出嚟亦都可以嚇。好啦，咁總共係要12粒嘅。咁我而家 anyway 我全部扼晒出嚟先啦。咁呢條尾我都攞埋出嚟先啦。OK， 條尾咁反正都會有用嘅，放埋一邊。個骨頭可以keep 住佢唔用住啦。好啦，咁我就分類咁樣擺好咗喺呢一度啦。咁大家你到時都係可以咁樣揾張紙咁樣墊住，但係留意呢啲唔好跌落地下，跌落地下係好難揾得翻嘅喎。OK， 咁大家要留意翻啦。好啦，咁跟住咧要同大家講下一啲唔同用途嘅配件嚇。佢俾咗呢啲雙面貼你，攞嚟貼電池箱嘅。OK， 攞嚟貼住啲電池箱嘅。咁我哋放埋一邊先嚇，初步嚇。咁跟住咧呢度咧有幾種嘅唔同嘅配件。好啦，首先咧呢度咧有一條車軸，係做後方嘅車軸嘅，最長嘅。我放埋一邊先。咁呢啲橙色嘅膠的咧就攞嚟做乜咧？就攞嚟咧做一個嘅我哋叫做 stopper。中文咧就可以講話一個嘅即係頂住嗰啲嘅木條咧，等佢唔好跣位嘅嚇。OK， 咁咧陣間會用到噶啦。咁另外咧啲金屬方面咧，你會見到咧有兩粒咧有螺絲紋咧係螺絲嚟嘅。咁呢兩粒螺絲咧一陣間咧就會配合咗咧呢個曲軸嚟用嘅。OK， 配合呢個就叫做曲軸，咁俾大家睇睇下。咁呢個曲軸大家可以望清楚啲嚇。咁呢度咧陣咧就係呢度穿螺絲啦。咁我哋揀最開邊個窿，呢度咧就係入嗰條嘅即係嗰條一條片喺度嚇。好啦，咁呢條係螺絲嚟嘅，你見到有螺絲紋喺度嚇。OK， 一陣係配合呢個曲軸用嘅。咁咧呢啲嘅釘位咧，其實咧都係一啲軸心嚟嘅，就穿落去嗰啲木條與木條之間嗰啲關節位嚇。OK， 咁初步認知咗之後咧，我哋就開手去砌嘞噃。咁我哋首先咧就砌咗一個嘅身體先嚇。OK， 咁我哋而家望一望翻，咁咧而家我呢塊係個底板嚟嘅。OK， 咁我喺度咁樣將佢咧套落嚟。咁呢塊係垂直嘅。OK， 咁我將呢個筍位咧，就凹位對翻凹位咧，將佢咧就用少少力啦，咁咧就壓落去啦。OK， 嗱壓咗落去之後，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個電池組咧 ，OK， 好啦，咁跟住要將呢一個嘅呢個齒輪組咧就放落去啦。OK， 對翻位。咁而家我砌咗呢個係右邊嚟嘅，呢個右邊嚟嘅，咁我就咧要將呢個嘅電池組有電極嗰邊向住右邊，咁我跟住套落嚟。咁呢度咧套咗落嚟之後，咁跟住我先至咧再將呢一塊放翻冚翻上嚟。OK， 好啦，我而家好快咁樣冚咗佢先啦噃。嗱，好啦，冚好咗之後，留意翻，我再講多次嚇。電極咧係嗰邊咧係向住呢個公仔嘅右方嚇。咁之後咧我就冚埋呢塊板啦。OK 嚇，冚埋呢塊板，咁呢塊板咧就可以幫佢鞏固翻嘅。咁之後咧，其實呢啲位置咧，可能咧你整多兩嘢咧，有機會鬆咗，有機會需要咧用一啲溶膠咧係黐一黐翻呢啲位置。
等佢咧固定咗。但係咧你要肯定佢冇錯先，咁先得啦。如果唔係你拆咗出嚟咧，又要拆啲膠水噶啦。好啦，嗱呢度我初步咧就整咗呢一個喺度啦。咁啊有個電池箱，咁啊呢個嘅步行機械嘅身體已經做好啦，我放埋一邊先嚇。好啦，跟住咧就做腳啦。做腳咧基本上咧，我哋而家全部嘅組合咧都係咁樣組合啦。嗱，一個窿有個係約莫喺1/3嘅位置，一個喺側邊位置，另外一條咧就兩個窿咧都係喺頭尾嘅。OK， 咁我咧首先我就將我左手邊呢個搭住右手邊呢個。好啦，咁跟住就將呢條釘位咧，呢個軸心位咧喺後邊穿落嚟。OK， 穿咗佢會鬆嘅。咁我為咗佢唔甩咧，我就加呢粒頭先我所講嘅 stopper。OK， 咁啊將佢壓翻喺呢個度。佢因為有少少緊嘅，你起初做嘅時候咧，可能咧會做得辛苦啲嚇，就可以擺翻喺台面啦，然後壓住佢啦嚇。嗱，若果你覺得緊得滯咧，好難做到咧，你好似藝術咁樣將佢反翻轉，對翻住呢個位，然之後咧攞個細嘅錘仔咧，輕輕咁樣揼一揼佢，咁佢就會入咗去噶啦。入咗去之後咧，咁跟住將佢攞兩隻手指壓落去。OK， 咁我初步咧呢個咧我就壓咗咧。嗱，大家留意個方向下，呢個入咗去，咁呢一條兩個窿嘅搭住喺上邊。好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又再另外攞一條咧，攞翻呢條兩個側邊窿嘅，就放翻上嚟。OK， 放翻上嚟呢個唔做字。咁我呢個或者咁樣咧，我鑲埋另外呢條先啦。呢個亦都係咁樣將佢咁樣配搭埋嘅。咁我今次呢一個或者想靚啲，大家都係一致啦，喺下邊穿上嚟啦。好啦，然之後呢個亦都係啦，反轉佢，你覺得好難揞嘅，就喺度咁樣壓住佢，然之後可以揼一揼佢，咁佢就入咗去㗎啦。入咗去之後咧，你見到我喺度壓翻落去就可以啦。OK， 嗱咁啊，做完呢一個，咁啊跟住再配合翻呢一度啦。OK， 咁而家你會咁樣將我頭先啱啱做完呢個係搭翻上去我頭先做咗嗰個度。OK， 然之後呢一個位咧，佢就一陣要穿個車軸嘅喎。好啦，咁我呢度咧，我暫時放低喺呢一度先嚇。咁我跟住落嚟咧，我就要做一樣嘢，攞呢個曲柄。OK， 攞呢個曲柄。好啦，咁我哋講翻呢個曲柄啦。呢個曲柄咧，而家攞住喺手啦。咁呢度分別咧，一邊有兩個窿，一邊一個窿嘅啫。咁而家我將兩個窿呢邊最開呢邊窿咧，我就攞翻頭先一粒螺絲，呢粒螺絲我就對翻第一呢個窿，扭螺絲扭落去。咁咧要用些少力嘅嚇。咁樣對咗之後，對翻第一個窿，咁跟住咧你就扭螺絲落去啦。我執翻俾大家睇。咁啊扭到幾時停咧？扭到咧突翻出嚟咧，有少少約摸1mm 到啦。嗱，一路扭落去，大家見到，我有少少突咗出嚟咯，大家睇到嗎？有少少位突咗出嚟啦，咁啊就收手啦。OK， 咁我跟住呢一個做乜嘢咧？我攞完呢個，然之後咧就喺呢一度咧，我配合翻呢一度，我攞翻頭先呢個我咪雙咗搭住咗喺度嘅，咁跟住咧我就攞一條嘅頭先呢粒釘，即係一個車軸嘅位喺度穿咗落去。固定咗佢，大家見到嘛？我穿咗喺呢度啦，固定咗啦。咁跟住呢一個又點樣咧？就係我將佢咁樣撳翻入去啦。大家睇住咯喎，呢個唔係螺絲嚟㗎，呢個要撳入去㗎。如果你撳唔到嘅話，同樣可以好似藝術咁樣咧，擺翻低喺度，咁跟住攞個鉗仔或者細嘅錘仔咧，輕輕敲敲佢。但係留意下呢度咧，唔好敲得咁緊。敲得太緊咧，呢度會好實嘅。我呢度一定要有虛位嘅，呢個位置一定要有些少虛位。如果唔係太實咧，佢就喐得好唔順暢㗎啦。好啦，初步咧，我呢個係左腳嚟，我就做咗啦。OK， 做咗隻左腳，好快做埋隻右腳嚇。咁但係留意右腳，我啱啱好相反翻嘅。咁白色呢一個咧，嗱而家我當係
呢一個，如果你睇到啦，我係咁樣啦。呢個係應該係左腳嚟嘅，左邊嘅腳。我而家做右邊嘅腳嘅時候咧，咁啊留意翻嗰個曲軸咧，唔好調轉喎，一定要擺翻喺內邊喎嚇。咁我做呢一個做埋隻右腳俾大家睇睇先嚇，好快嘅。好啦，時間關係咧，阿 Sir 咧已經係 skip 咗，好快咁樣做埋呢一隻嘅右方嘅腳嚇。咁大家咧你可以睇到啦。咁而家基本上咧係啱啱一個對稱位嚟嘅，大家睇到嗎 ？OK。咁我右方做咗，好啦。咁跟住落嚟要做啲咩嘢咧？就可以好快咁樣咧，就將呢一個咧就上落去啦。OK。咁不過啦，大家呢粒螺絲咧係上落去呢個嘅曲柄嘅位。OK。我上咗一邊先嚇，咁同樣都係啦，你咁樣對翻住啦。咁跟住頭先咪突咗嗰隻 MM 出嚟嘅，咁你將粒螺絲對翻嗰個窿位，咁樣直接扭翻落去。好啦，你可以扭緊佢都得嘅呢度嚇。好啊，扭到好緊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大家你見到啦，呢隻腳已經傷咗落嚟嘞噃。咁跟住我反轉佢咧，又將另外呢隻腳扭啦。咁不過而家大家呢度留意下，咁我最主要咧就係咧呢個曲柄咧，而家話俾大家睇下。咁我頭先咁樣裝咗嘅咧 ，OK。咁呢度咧就係傷住咗嗰隻腳嘅位。咁呢度咧就傷咗落個齒輪組度啦。咁呢個齒輪組喺呢一度 ，OK。咁大家留意，當你裝嘅時候咧，另外個曲軸咧，記住一定要反方向，相距180度 ，OK。即是呢個前嘅話，呢個一定要向後，相距180度，否則咧佢行起上嚟咧就會轉彎，甚至乎行唔到噶啦。咁大家留意。咁我而家裝呢個嘅時候，大家睇到啦，我而家呢個向前啦，當係，咁我就小心啲。咁裝嘅時候咧，要睇翻呢個要向後嘅。咁有陣時咧，你會搞下咧，好似阿 Sir 咁樣。而家呢一個咧，好似亂晒龍咁樣，你就慢慢自己兜翻咯。OK， 好啦。咁呢一個我對啱嘅位置啦。嗱，頭先你見到啦，我將佢呢度咧校到咧，當係你如果睇鐘咧就係9點鐘。咁我而家調過嚟呢度咧，我放落嚟嘅時候咧，記住咧3點鐘啦。OK。咁就啱啱好相距180度，咁慢慢小心啲扭落去啦。要有少少難嘅，而家呢一度嚇，唔好太大力，有機會咧你會整到其他位置嘅嚇。咁好啦，扭固定咗之後，跟住咧就可以扭落去咯噃。大家。你見到嗎 ？keep 住都係要180度嚇，你要睇到啦，呢度咧 keep 住180度，咁樣就咁樣扭落去。好啦，大家你而家都見到啦，相距又話180度。好啦，咁呢度咧我最尾我裝好咗咯噃，呢個位置嚇。咁我跟住咧我就要穿個後車軸啦。後車軸咧大家留意啦。好，咁咧我首先穿咗條後車軸先。好啦，喺度穿咗落去之後，好，咁跟住落嚟要做乜嘢咧？佢每邊咧都要有一，因為佢呢邊距離咧係會有個空檔位嘅。咁我就用嗰啲木嘅圓圈，每邊6粒。呢個咧而家呢個叫英文叫 spacer， 中文叫做墊片嚇。咁我每邊我都放6粒落去，放咗6粒落去咧。咁跟住咧就將頭先嗰啲嘅腳咧，好啦，呢度穿咗一條落去啦，呢度再穿埋落去啦。OK， 咁穿咗之後，然後呢度再加個呢個嘅嗰粒嘅 stopper 落去啦。如果唔夠力咧，你可以咧放翻喺台面壓落去啦。放翻喺台面壓落去。咁噏唔到嘅話，你咪咁樣揼落去咯。好啦，揼咗之後，咁我呢邊搞掂咗咯噃，再穿埋另外呢一邊。OK。
你穿下咧會發現有少少混亂㗎嚇，不過問題不大嘅。OK， 褪翻過嚟呢一度，好啦，記住喎，未放漸片喎，呢度要裝翻呢6粒漸片先。好啦，裝咗呢6粒漸片，跟住咧就將後邊呢度亦都對翻個窿啦，穿翻落嚟，穿翻落嚟。咁同樣啦，呢度咧，如果你唔夠力嘅話咧，你可以咧反轉佢，將佢呢個放喺台面啦，對翻住嗰粒的啦，個車軸對翻住佢，然之後呢度亦都可以揼一揼。好啦，揼咗之後，其實佢已經可以壓住落去㗎啦。壓翻多低少少，好啦，咁呢邊亦都係壓翻低少少，等佢咧，即係大家可以平均去，但係唔好壓死喎，係要有少少虛位喎。OK， 嗱咁樣當你做好呢個之後咧，你會發現咧呢隻嘢基本上已經係完成咗㗎啦。最撈尾你呢度咧條尾你可以加翻落嚟啦，咁樣呢度插落嚟可以㗎啦。咁另外咧電池箱就喺呢一度，電池箱就做乜嘢咧？你好簡單，用翻啲雙面膠紙黐翻落去都可以㗎啦。咁啊，我黐2塊都得嘅，或者黐多少少都唔怕。佢又俾咗好多雙面膠紙你，順便咧啲雙面膠紙當係一個連結住嗰塊板嘅位都得嘅。咁樣黐幫一幫佢咧，等佢穩陣啲。OK， 2塊都基本可以㗎啦。OK， 咁跟住我就將個電池組可以黐上去嘞噃。好啦，電池組就擺上嚟，咁我就好簡單黐住咗佢，咁稍後一陣啦。好啦，跟住放埋電池咯噃。嗱，大家識放㗎啦。OK， 電池有分正極，呢個係負極，有彈弓嗰邊咧就一定係負極㗎啦。OK， 我開咗個閉合開關先，將個負極對翻負極放翻落去。OK， 跟住。同樣呢一邊彈弓係負極 ，OK， 平面係負極，亦都將佢放翻落去。咁大家而家你見到咧，當我呢個一開咧，佢已經可以行到㗎啦，睇到嗎 ？OK， 咁你見到咧，大家望一望嗰個腳嘅喐動，就係全部都係一前一後。咁你呢隻嘢就砌好啦。咁當然咧，之後有好多改裝，就要再諗下點樣去改到，令到你隻嘢可以大家相同嘅情況底下咧。你有唔同嘅設定咧，而贏人哋啦。OK，就咁多啦。好，拜拜啦。